落緊大暴雨，我哋跑去架車度，全身濕晒，而家都唔敢開車，避雨啊！早晨，今日就離開赤峰，咁啊前往承德。不過今日天氣認真麻麻地啊，睇個天，前面朦朧一片。嚟到呢個叫做富裕地服務區，係人都中意啊！富裕，嚟到呢個富裕嘅地方，正啊！希望個個都富裕。哇！進入咗河北境啦！嚟到呢個叫做茅京壩服務區，同內蒙古嗰啲服務區咧，完全兩個風格。爭好遠喎，嗰啲風格完全唔同。入到嚟成個服務區都唔同晒，乾淨企理。內蒙古嗰啲服務區真係撐9條街啊！我有羊湯，承德羊湯。哇！啲圖片好吸引。哇！即刻拉麵啊！哇！嚟到承德普寧寺，哇！一落車見到呢啲床車，晾晒啲萬國旗喺度啊！好，行入去先。行到嚟咧，呢間叫普佑寺，但係又閂晒門嘅，重點保護區。好舊啊！呢間寺，普佑寺，喺佛寺度又係旅拍。好啦，普寧寺嘅門票就買咗。唔出票嘅，咁啊刷身份證入，票都冇一張，諗住攞張票嚟做紀念噶嘛，唔出票嘅，咁我數碼買得啦。去到佢門口都唔出票，攞身份證入。呢個咧就係大門哼哈二像，咁呢間普寧寺咧。除咗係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之後咧，喺1994年嗰陣時候咧，就做咗世界文化遺產。咁啊入去參觀，門票都唔平㗎，全票60，長者咧60到69咧就30蚊，70歲先有免票。請注視鏡頭，請勿帶火種，歡迎光臨。請注視鏡頭。唉。請勿帶火種，歡迎仲要錄像添，好啦，入到嚟啦，有呢啲碑啊。據呢度嘅簡介咧，咁咧就話普寧寺咧建於乾隆20到24年。佔地3.3萬平方米，咁點解會起呢一間寺咧？咁咧就係紀念阿乾隆，為咗紀念打敗呢個厄魯特蒙古準噶爾部阿木爾薩納同埋達亞齊嘅叛亂，咁咧就仿西藏桑耶寺而建嘅。咁啊，乾隆王咧就親題普寧寺呢幾個字，取咩呢？取個意思就係百姓安其居、樂其業、永永普寧嘅意思。咁啊，寺廟嘅建築咧就分開兩部分嘅，南半部係漢式，北半部係藏式嘅建築。咁主體建築咧喺大乘佛閣嗰度咧
就供奉住世界最大嘅金漆木雕千手千眼觀音菩薩。好，入去睇下，睇下佢收60蚊門票值唔值先。咁可能門票真係覺得有啲貴，人就唔多，清清靜靜都幾好。天王殿，穿過天王殿行出嚟咧，就係大雄寶殿。雖然佢嘅格局全部都係漢傳嘅呢度。大乘佛教，天王殿跟住大雄寶殿。咁呢度都寫住啦，安其居，樂其業，永永普寧。咁頭先咧見到呢個佛寺咧，都係由一啲喇嘛去負責打理嘅。咁見到啲喇嘛坐喺度。呢一間咧叫做東配殿，咁供奉咧藏傳佛教嘅護法神降疑魔尊、大黑天同埋吉祥天母。呢啲係啲護法神。行前嚟大雄寶殿咧就攔住唔准入，咁估計係因為有法會舉行，而家係午休時間，咁所以遊客就唔可以入去啦。遊客止步，咁參觀其他嘅地方。由呢個天王殿對住呢一間就大雄寶殿，頭先睇嗰間叫東配殿，咁我而家轉過嚟睇呢一間咧，就叫西配殿。咁西配殿佢供奉嗰啲乜嘢菩薩咧？供奉住咧普賢菩薩、觀世音菩薩同埋文殊菩薩。大乘佛教嘅菩薩。離開大雄寶殿，就行上去北瞻部洲北半部呢間寺嘅。哇，個樓梯又長又斜又直，加油！上到嚟，擰轉身一望，望到對面山，有個石柱。哇！唔知咩地方嚟嘅。上面最頂寫住大乘知覺。哦，哎呦，好好吃。藏式嘅建築咧，都係啲佛塔嚟嘅。妙嚴室，哇！乾隆嚟佛寺嘅時候嘅休息地方啊，妙嚴室。關咗門嘅，呢啲咧叫做地湧金蓮，好靚啊！呢度寫住咩啊？紅幽普音，個幽字咧就係庇佑嘅意思。裏邊供奉嘅咧就係全世界最大嘅木雕千手千眼觀音。
全世界最大嘅木雕觀音像喺大城之角旁邊，有個樓梯可以繼續行上去。仲有長長樓梯，我嚟到呢度攔住唔准入。上到嚟咧冇乜特別，全部都係呢啲佛塔鎖住晒嘅，冇得入嘅。咁啊，所以行一圈，由另外一邊落返去。咁啊，差不多行完啦，間寺又。好啦，參觀完畢，又經過天王殿，翻出去，離開呢個寶靈寺，忽然咧又行雷，又落雨，叫隨興。啱啱落完雨，咁啊嚟參觀呢個承德博物館。好啦，行完個博物館出嚟。外邊都係落緊雨喎，咁裏邊展覽啲咩呢？咁我全部都冇拍。咁啊，其實就係一部清史，即係清朝嘅歷史。承德主要都係清朝嘅歷史。咁啊，有興趣咧，自己可以嚟睇下。哇！落暴雨啊，越落越大。哇！被困博物館。落緊大暴雨，我哋跑去嘅車度全身濕晒，而家都唔敢開車，避雨啊！哇！呢啲咧真係暴雨啊！哇，犀利！我哋都唔開車住啊，唞先，等先啊，真係咁大雨，橫風橫雨啊，簡直係。等得太耐啦，唯有走，慢慢行。一路暴雨啊，咁大雨，未停過。馬路都浸晒啦！哇，1小時雨量唔少啊！呢度真係掟出嚟啦！哇，啲水浸到。哇！入唔入到去啊？我都驚死火啊，大佬！去邊度啊？20米啊嘛，係咯。全部浸晒，睇車浸得好高啊！前方路口有電，即將有電，前路150米後到。